架車俾人裝我偷聽器，寫字樓都係。我見過偷聽你嗰個人，睇下認唔認得佢。我諗單嘢要講俾童哥知。喂，童叔，我認得嗰個人。今日收市時我要5000萬股749。頭先追你個班係咪地主會啲人？查到地主會啦，查到做唔做嘢啊？嗱，呢啲貨賣唔賣？你話俾我聽，我老婆喺邊度，我賣俾你。我點知老婆喺邊啫？我冇時間啊！